Hello， 大家好，我係主持人露露啊。究竟一個樓盤點解可以從3萬蚊直接變到18000蚊呢？都可以成交呢？真係足蝕足萬幾2萬蚊嘅價錢，非常之誇張。咁呢一個樓盤喺咩位置呢？直接同大家公佈啦，就喺珠海嘅金灣航空新城。喂，航空新城之前呢一個地方呢，真係好 OK 喎。無論係市政規劃、市政公園，包括商場啊，都係現有開業嚟講呢最大型嘅。仲有一個號稱珠海悉尼歌劇院嘅地方，華發嘅寫字樓更係數不勝數啦。而且仲有2個5星級嘅酒店。咁係咩原因可以導致3萬幾蚊嘅喎嘛？依家18000幾都可以供到直接有成交嘅。咁首先我總結第一個因素啦，因為之前咧喺呢個畫餅區域咧所講啊，引號啦，我講得好隱晦啦。畫餅區域咧，把佢嘅價錢咧定價到3、4萬去。咁總結翻個人流量咧，真係唔夠，可能咧常住嘅人口咧係唔超過30萬嘅，整個區嚟講啊。然之後咧，仲有一個就係佢嘅便利性啦。基本上咧，如果你揀一個高檔嘅小區咧，行出屋企門口想食個飯咧，都會稍微有少少困難。不過如果你可以接受呢一點咧，18000蚊去買到一套豪宅嘅話咧，性價比咧亦都係會有嘅。今日要講嘅樓盤咧，係由華發打造嘅4代住宅，叫做華發金灣府嘅91個平方咧，可以做4房啊！而且咧，小區配備咗會所，可以講話佢係灣晒1號嘅縮細平替版，只係冇灣晒1號嘅景觀，仲有地理因素啦。咁放喺金灣呢一邊嚟講咧，18000蚊已經算係呢一個區域嚟講比較高價少少嘅。OK， 直接航拍咧就用翻以前噶啦。今日落好大嘅雨，我哋只講樣板間仲有佢嘅交付嘅標準先。咁我而家咧喺一套95平方嘅3房，同我啱先講嘅91平方4房咧就好大嘅出入。我只能夠用一個戶型圖咧去到出俾大家睇嘅，就睇翻現有嘅交付標準咧，我哋去對比一下個使用率咧係咪非常之高先。咁佢嘅建築有一個特點啊，我哋係叫做4葉草嘅，即係一棟樓咧打出嚟俾大家睇啦。嗱，即係每一邊咧，大家都係單邊位嚟嘅，突出嚟嘅。無論你買咩面積都好，我哋睇緊嘅呢一個95平方咧，出邊咧都已經有一個好長嘅過道咧，去俾到你自己一個人去使用嘅。通風窗有啦，逃生通道亦都有啦，防火嘅鈴亦都有嘅。實木門基本上咧呢啲所有嘅配置啦，都係華發經常用嘅一個配色啦，以及材料嘅木門呢啲質量上面咧，基本上唔會有好大嘅變化嘅。咁今日咧有2個簡單嘅示範單位咧，仲有交付標準咧，同大家去展示嘅。翻到屋企咧，簡單嘅一個智能系統啦，用翻嘅都係傳統嘅燈掣去撳。其實我個人覺得仲係傳統呢一種好用啲。依家好多新智能嘅話手機點操作嗰啲對於屋企嘅老人家嚟講啦，真係好大嘅挑戰嚟嘅。OK， 左手邊咧會保留咗一個好大嘅位置咧，去俾你做鞋櫃嘅。佢交付俾你咧就唔係咁嘅樣噶啦，仲有呢度執咗個紅酒櫃咁嘅款噶啦。OK， 阿慈你褪後少少，我哋睇下整個客廳嘅大概先。華發咧依家基本上咧，我哋睇完珠海灣都知道嘅直接咧就沿用咗橫廳去設計噶啦。基本上每一個戶型，大戶型又好啦，都係咁樣嘅。增大咗客廳嘅一個空間啦，仲有陽台嘅空間咧，亦都部署得更加合理一啲啦。4個大推拉門，仲帶埋遮陽功能嘅，出邊去擺洗衣機咩都得。最緊要嘅橫廳最大嘅優勢就係出邊呢一個頂咧，我哋可以封窗嘅。封窗嘅話咧，直接將你嘅客廳咧提升1/3咧，綽綽有餘嘅。OK， 睇睇個廚房先。呢一個戶型咧，陸咧已經拍過好幾次啦。我仲記得有位觀眾咧，佢問我一個問題，廚房冰箱喺邊啊？今日可以俾大家睇啦，係完全夠位置去擺雙門冰箱嘅。佢呢一個仲要係定製嘅添，所以話基本上係好厚身嘅一個雙門冰箱啊！我哋買成品咧係唔需要咁大嘅。你睇下下邊呢度乜嘢功能都有，佢呢個冰箱係比較華麗少少啦，應該咁講啦。OK， 再睇下廚房有咩交付俾我哋先。3件套咧，基本上用嘅咧都係方太同一個級別嘅。上方咧裝有涼把、通風系統啊，仲有一個防火警嘅一個燈嘅咁嘅嘢撳掣啦，唔係撳掣。有佢啦，推拉門 L 型嘅，佢哋俗稱咩 LDK 啊，其實
保留咗嘅話，嘅好處就係呢度有一個賭台啦。咁啊，賭台咧嗰邊咧都係可以擺啲凳咁樣，就平時咧閒餘時間坐喺度嘆下咧都係 OK 嘅。睇下兩個細嘅區域先，一入嚟就探廁所噶啦，最中意就呢一樣嘢。嗱，基本上佢哋廁所呢啲鏡櫃配置咧，唔知係咪我講厭咗咧？我睇起身都冇咩新意，空間肯定係夠嘅。洗手盆咧，呢一個窿咧都係夠大嘅，下面咧都會有俾儲存空間大家啦。然之後馬桶嘅位置咧，亦都比較中規中矩啦。呢度唔對開啦，目測咧只可以話掹掹緊呢個廁所，只係話啱啱好。OK， 兩邊有兩個細房，俾個鏡頭望一下先。其實喺講解華發嘅戶型啊，尤其是同示範單位同交付標準咧，係好有難度嘅。因為咧，佢哋嘅設計師咧，我真係可以俾俾個100分佢啦。佢哋嘅改動，包括擺件啊，仲有啲細節方面咧，係做得非常之靚嘅。但係我哋一到交付標準，就會覺得，誒點解好似差咗啲感覺咁嘅咧？咁啊，確實真係要讚佢啦。嚟到主人房嘅位置啦。基本上啊，佢哋所有嘅戶型都係做咗一個大 L 型嘅兩線去270度咁樣嘅飄窗啦。然之後咧，佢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呢一個衣櫃真係唔知點擺，佢就做咗兩個咁嘅透明櫃啦，純粹係裝飾嘅。咁啊，真係你喺屋企嘅話，就算係我以前讀書喺宿舍都冇咁細啦個衣櫃，係咪先？咁啊，基本上我哋喺屋企嘅話咧，最好都係咁擺啦。個櫃咧就喺呢度做翻個 L 型咯，可能會好啲，但係都係要犧牲少少採光嘅位置啦。呢個全身鏡應該唔係加附嘅。OK， 俾個鏡頭睇下個廁所先。呢一個戶型咧，只可以話比較實用少少啦。價錢方面咧，亦都會有優勢嘅。想要大少少嘅朋友，4房嘅咪走雞，依家即刻去睇睇。行過嚟隔離咧，就到咗呢一個115平方嘅大橫廳嘅4房啦。從佈局上面咧，我哋睇起身咧，基本上唔會有好大嘅差別嘅。不過咧，客廳嘅開間咧會變闊咗好多啊。交付嘅標準咧，啱先漏咗少少嘢冇講啊。中央空調咧佈置好啦。喺地板啊，仲有牆嘅方面咧，一陣間咧陸續再同大家去講下細節先。呢一個115嘅米睇佢好似大咗20個平方，但係咧各方面咧，我覺得真係會優秀好多。首先喺嗰度，我哋直接出嚟呢一個單邊位嚟講，走廊個位係完全闊咗非常之多啊！喺啱先95咧得兩扇細嘅通風窗啦，但係喺115咧，哇，1、2、3、4，完全夠大噶。佢係呢度黐咗個膜啫，因為出面裝修緊。等交付嘅時候咧，呢度係一個完全透明嘅。OK， 戶型圖上嚟睇睇先。紫色嘅咧係贈送嘅，咁啊青色嘅咧係全為贈送，一半。OK， 翻屋企先，翻屋企先。嚟，阿慈你行呢邊，阿慈你行呢邊。嗱，入戶花園好大啦，115平方，有一個屏風嘅位置啦，然之後圓堂嘅位啦，然之後呢度咧擺放鞋櫃，完全係夠大嘅。啊，呢個係咪嗰張凳？唔係嗰張凳，反正係櫃嘅空間啦。後期咧都可以自己再佈置一下，因為呢邊咧仲有好多個位咧係可以去利用嘅。然之後從呢邊左手邊咧係客廳，呢一邊咧係廚房嘅位啦。喂，大好多喎，真係大好多喎，而且有一點就係完全唔同嘅，就係呢一個冰箱咧，終於係可以放翻喺廚房入邊啦。係咪？經常煮飯嘅人都知道嘅，咁所以好多觀眾朋友咧，成日都會問我個冰箱啊，成日擺喺嗰個飯台嗰度啊，攞嘢又唔方便，行出行入，認真係嘅。因為你喺度煮嘢，手本身就好油啦，好唔方便。咁如果我喺度執嘢，我好似邊個餸我需要拎出嚟嘅，隔離我就可以打開冰箱啦。需要行出去飯廳去攞嘅話咧，肯定會增加少少麻煩嘅嘢。所以好多嘢咧，體現喺細節入邊，細節好嘅話咧，對呢一個樓盤自己肯定會更加中意少少啦。睇下廁所先，冇咩好講喎廁所，嚟嚟去去都係嗰啲嘢噶啦，多咗個飄台位咯。咁啊，下面地漏咧係用嘅隱藏式啦。不過我哋可以睇下上面啲裝修嘅，都係好大面積嘅瓷磚通鋪嘅。呢
呢個涼霸仲有溫度測試 ，OK 喎，係美特嘅喎，都唔差嘅喎。裏購板裝好咗啦，咁啊先睇第一間房啦。呢個應該係公主房嚟嘅，大概有15個平方咧可以利用啦。然之後咧，佢有一個細嘅書房。其實我發現咧，好多時候話自己110%嘅使用率啦，120又好啦，又話90幾平方可以買到市區120嘅使用面積嘅嘢。不過咧，我總係發現咧，依家啲新規下面嘅房咧，好多時就係個客廳超級大，個主人房超級大，其餘嘅房咧，咦，好似係細咗啲喎。咁有陣時真係喺客廳嘅時間唔係真係好多，不如我都好想揾一啲面積段咧係其餘房大家都係差唔多大嘅盤推俾大家。OK， 講翻言歸正傳啦。咁啊呢個主人房俾到我嘅感覺咧，會比啱先嘅舒服啲，因為呢一個真係名副其實嘅米八床啦。再擺2個床頭櫃啊，所有燈飾啊、燈帶啊、佈置上面咧會顯得非常之溫馨。就係呢一棟牆比較阻滯，即係一係就270度，一係就米九啊嘛，係咪？係要有一個咁樣撈空嘅位置嘅。不過應該係承重牆嚟㗎啦，你係冇得拆㗎啦。所以個衣櫃又唔知擺邊，知道嘅朋友咧非常歡迎你哋喺下方評論嘅。咦，個衣櫃有冇得點改咧？又係只可以做喺呢一邊嘅位置啦。OK，睇下個廁所先。又係冇咩好講。哦，不過好似呢度有啲差別嗬。呢個位好似高啲。鏡櫃嘅位置好似比較靠高少少，其實鏡櫃唔需要做咁高咯，因為咁樣搞清潔，你睇下我都要咁樣去執啦，幾麻煩。OK， 通風涼霸全部裝好晒啦。示範單位咧睇完㗎啦，去睇交付標準啦，嗰度我哋再仔細去拆解。OK 啦，卒之咧可以過嚟睇交付嘅標準啦。首先咧呢一個雖然講係單邊位，咁我哋揀03同04嘅時候咧係一定要注意嘅。嗰邊咧會有個通道嘅位置咧，可以俾你擺嘢。咁啊，但係如果你揀呢個面積段咧，哇，出邊嘅空間咧，似乎真係就少咗少少。呢度仲要係個消防栓嚟嘅，你又唔可以擋住佢。咁啊，唯有翻屋企自己擺嘢啦。呢度就係啱先大家見到嗰個入戶圓堂，所以話點解華發啲屋咧好難講解嘅？佢呢度咧係剝咗嘅，所以啱先見到嘅呢度嘅位係屏風啊嘛。鞋櫃咧其實好大嘅，你任擺都可以。呢度都仲有一個空間嘅，可以修飾一下嗬。OK， 睇客廳啦。嗰度有一個戶型圖，一陣間再同大家去展示先。咁啊，入到嚟啦，交付標準，睇下有冇啲咩雞毛蒜骨可以挑一挑嘅先。瓷磚嘅咧，呢一方面用得咧都係比較 OK 嘅。亞光型嘅，然之後咧尾縫咧全部都同你執好晒㗎啦。呢個色調咧真係見仁見智啦。不過好處咧就係呢個地板咧比較襟邋遢，有少少灰塵咧唔係好睇得出嘅。上方咧中央空調咧幫你裝好晒啦，幾大一條嘅。客廳嘅開間咧係完全夠闊落嘅，呢個我挑唔到佢嘅毛病。上面得翻2盞吸頂燈，你想做吊燈又 OK。咁我唔係好建議做吊燈啊，好壓頭。呢度石膏牆鋪好啦，個陽台係真係值得讚，個陽台真係夠大，係樣板間咧先幫你做咗呢個風窗喎。呢個風窗我記得係冇嘅，係需要自己去執嘅，所以話你自己封咗起身，把呢個陽台一拆，瓷磚一通鋪，哇！你個客廳大到不得了。OK， 睇下其他嘅地方先。廚房個戶型略有唔同嘅，啱先嗰個係縱橫廳嚟㗎，所以呢一個廚房咧你係冇辦法做到開放式嘅。如果唔執着一定要開放式嘅話，我覺得呢個廚房會更加實用一啲，好大。你睇下從操作台到呢一度一片過嚟咁闊一條，然之後呢度呢啲烤漆面啦，呢啲冇乜好吐槽啦，大家都差唔多㗎。其實對於廚具呢啲嘢咧，你好難一時間望得出佢好定壞，用翻個2-3年佢有冇起邊你就知㗎啦。廚具方太嘅3件套。然之後洗碗機幫你裝好啦，咁大個位置俾你擺雪櫃啦。哇！呢個雪櫃藏你老公都藏到啦，咁大個位。OK， 睇個房間先。呢個位可以拆嘅，講細節啲，呢度係可以拆嘅。實木地板交付，
嗱，呢個位置一拆，咁你間屋呢度就好闊㗎啦。就啱先我哋睇到嗰個廚房大概嗰個感覺啊。啱先嗰邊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啊嘛，廚房喺隔離嘅，駁咗呢一個牆咧，差唔多㗎啦嘅結構。OK， 洗手間，然之後搭一個細房啦。呢間房應該係啱先嘅書房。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佢喺交付嗰陣時咧，會俾你裝嗰個電動嘅窗簾嘅。齋係咁睇嘅話咧，搬空晒啲床，其實視野咧都算開闊。硬係要挑毛病嘅話，就係基本上咧都唔會有咩景觀㗎啦。勝在就係樓下啲商鋪都係有嘅，你要買餸食飯啊，行落去都係可以搞得掂。大型商場咧揸車就 OK 啦，周圍嘅嗰種配套咧真係非常之好啊，就差人流，真係就差人流。如果人流咧可以跟得上嘅話，我相信金灣府咧佢一定會物有所值嘅。加上依家咧已經跌咗咁多嘅價錢，18,000蚊咧都可以攞得低一套精裝咁高嘅一個華發嘅交付標準咧，相信咧我覺得應該係值得入手嘅。OK， 睇埋個洗手間，同大家總結一下。好多朋友咧喺買樓嘅時候咧，唔知選擇咩片區，真係睇餸食飯。如果你嘅預算咧喺300萬以內咧，又想買市區嘅樓盤咧，真係選擇唔多。但凡咧你願意揸車加多10零分鐘嘅話咧，去到金灣呢一個地方感受一下，你就會覺得呢一個片區咧真係非常適合生活㗎啦。如果你係要嗰種好似坦洲人咁多啊、咁人煙氣有住拱北咁嘅話咧，sorry，滿足唔到。呢邊咧只適合嗰種中意靜嘅朋友嘅。OK， 呢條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啦。下期咧繼續帶大家探索珠海嘅樓盤以及美食。我係主持人66，下期見，拜拜。